歡迎收睇文文好好奇嘅影片。今日會教大家嚟整一架紙飛機2.0，需要用嘅材料係一張白紙。咪住先，我好似唔記得俾大家睇個製成品喎。幾靚，就飛到咗啦，係咪好快呢？我哋切入返正題啦。首先攞出一張 A4 白紙，首先將佢對折，折完係咁嘅樣嘅，然後打直攤返開，然後之後呢，就將呢個角咁樣接落嚟，另外一邊都係咁。然後之後就將佢撳實少少，製作出一條痕，兩邊都係咁。然後之後呢，再咁樣接入嚟，即係話係將依條邊接咗㗎嘛，再將依個位接入嚟中間線，壓實佢。第二邊都係咁。然後反轉，咁樣將依個尖尖接向後面，咁樣接完係咁嘅樣嘅，再反轉，然後之後呢，就將佢接落嚟，首先一邊整完呢，係咁樣。壓實佢，第二邊呢，就再將呢個角接埋落嚟，就形成咗咁嘅圖案。然後之後呢度係咪有兩個窿呢？呢度兩個窿㗎嘛，就將呢個窿，呢個位會有條痕嘅。條痕嘅，將條痕接出嚟，將呢條痕對住呢條線，呢條痕對住呢條線，第二邊都係咁啫。做完出嚟係咁嘅樣嘅，然後之後呢度打橫，呢度接上去，撳實佢，得出嚟係咁樣嘅，即係咁樣接，然後之後就打橫。對接，即係咁樣對接，然後再打返開，再對接。再對接嘅意思係咩啊？即係將呢度打返開，再接返入嚟，打開，接返入嚟，第二邊都係咁。
得出嚟嘅樣係咁嘅。呢個位比較耐啊，就貼咗咁嘅樣啦，仲未完咋，係咪睇落去已經好靚呢？將呢個位接落去，呢邊都係將呢個位接落去，就咁樣，嘅紙飛機就完成咗啦。今日嘅紙飛機2.0教學就教完啦。如果想繼續睇我嘅影片，可以 subscribe 同埋訂閱，可以俾啲點讚去鼓勵一下我，可以將呢條片分享俾其他人啦。多謝收睇。